我入咗英國保誠已經8年啦，不經不覺。咁啊入嚟藥廠唔係入嚟保誠之前咧，我就係喺藥廠度做呢一個科研嘅。咁啊再之前咧，我就啱啱喺呢一個浸會大學嘅生物系碩士畢業啦。咁所以咧我就從細其實我就對呢個醫療啦、生物嘅嘢好有興趣嘅。咁所以係啦。感恩入咗嚟呢一行，其實我發現都可以用到我自己嘅專業知識去幫我客戶咯。我碩士嘅論文咧，其實咧就係同香港人飲嘅水質有關嘅。Master 就讀咗2年啦，咁呢2年咧我就發表咗4篇嘅科學論文啦。咁呢4篇咧都係圍繞住香港人飲嘅食水，做咗呢一個綠化消毒過程之後咧而產生嘅副產品所引致嘅致癌物質嘅。其實畢業完之後咧去藥廠係因為同自己做嘅嘢係相關係啦，咁喺藥廠度主要係都係要睇翻嗰啲藥嘅成分啦，係咪有效啦，同埋佢哋會唔會受到污染啦，都要睇翻佢哋有冇嗰啲污染物嘅指數 level 啦。點解入保險係因為到有小朋友嗰陣時都唔想自己個生活係咁刻板，亦都會問自己係嚟緊10年20年係咪都係一路喺個實驗室度過啦咁樣。咁再加上嗰陣時咧就仲有個閨蜜佢有個狀況就係佢媽咪真係有 cancer 咁。喺冇醫保嘅情況之下，係見到公立醫院嘅服務唔係真係咁理想，嗰刻就先至會意識到原來醫保係咁緊要啊！即係咁，所以我就帶住個問號嚟入保誠啦。究竟醫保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手啦？可能有啲客戶咧，佢直頭同我講我唔知道我上年體檢報告嘅時候，個醫生冇同我講過有脂肪肝嘅喎，咁但係我事前已經喺份報告話唔係啊，你份報告已經白紙黑字寫明咗有脂肪肝，你係要申報嘅，呢個唔可以唔報嘅。有客戶佢真係踢波斷咗腳咁樣啦，咁如果你喺寫 cam form 嘅時候，你發現醫生係寫漏咗佢係意外突發呢啲字嘅時候，其實佢一影完嗰份 cam form 俾我睇，我已經即刻知道，喂，漏咗呢隻字喎，咁樣保險難啲 cam 嘅喎個意外，咁係你即刻叫醫生加翻個突發呢隻字先啦，咁樣我啲 claims 全部都係好快就批咗嘅，係啊。保險公司都係睇呢一個保單條款同埋字眼嘅啫，咁所以如果以我呢一個 background 咧，即係我係會逐隻字睇啦，究竟中唔中保單個條款啦？其實呢一樣嘢你中咗咪有得賠咯。咁所以喺我呢一個背景，我有信心係可以做到令到你買完保險之後係有得賠嘅，絕對。咁咧 SFO 其實係一個好有愛嘅團隊嚟嘅，即係老闆都係佢好多時咧好多出發點啦，都係咧幫助同事去做好啲，佢好有魄力啦，同埋佢係真係好有愛嘅，即係譬如佢叫我哋喂叫多啲身邊嘅人立遺囑啦咁樣，其實都係想保障每個家庭，萬一真係有突發情況出現嘅時候，大家係有保障有根據可以知道點樣做。我哋 SFO 團隊除咗有我呢個咁好嘅呢一個醫療專家之外咧，其實咧仲有呢個退休專家啦，有呢個財富傳承嘅專家啦，仲有呢一個危疾嘅專家啦，有各方面唔同嘅專家。最緊要啲精英咧，仲係好願意同大家分享，所以咧我哋係可以互相學習，咁咧令到我哋嘅客戶咧可以有全方位嘅保障。一路喺呢個保險事業啦，其實係好有滿足感嘅。我係enjoy用到我專業知識去令到每個客戶可以順利有個理賠啦，呢個亦都係我嘅喺呢一個行業嘅目標或者係一個願景啦。跟得我嘅客戶，總之有任何嘅保障問題，我都可以同佢可以處理到。有病嘅時候就唔需要擔心錢嘅問題，安心去醫病就得啦。